係今次呢個堅啊，呢個精選啊，今日全日精選。你睇道門，鏗鏗聲，爆格啊，唔使諗啊，呢個鋼板嚟嘅呢個，係嘛？你睇下呢個廳，淨係睇個門鎖，嚇死你！你睇呢度成排啊，要你爆都難啊！咁你點解要咁勁咧？因為間屋好似豪華咁啊！你睇下個廳，又樓底又高，一個超大廳啊，起碼都如果講英尺咧，起碼都3米3咗緊咯，13、14尺啊，起碼都。咁呢度咧個平台咧唔係公家嘅喎，係呢間屋嘅喎。哦，你一行出去望下個平台，唔係咁少嘅喎，仲要兜個彎嘅喎。唔係平台嚟嘅咯喎，花園嚟嘅喎。誒，我當佢平台啦，因為始終升起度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嘛，你睇望下。咁啊，未裝修好嘅，係啊，交樓會靚執漏嘅，仔好多嘅。而家仲執漏緊嘅。你睇下呢啲係材料嚟嘅。你睇下花園，哇！有啲睇樓團喺度添啊！呢啲羅漢松啊，嗰啲冚唪唥都喺晒度，一個水池添啊！呢個喺擺裏面做魚池啦，呢兩個。養下金魚啦。係咯，養下烏龜，養下金魚啊！呢啲未整好啫喎，整好咗唔得掂喎。係發展商幫你整埋嘅喎。喂，淨下門口咧，嗰個氣勢啊，呢啲叫做apartment別墅啊。我新開個朵嘅apartment別墅，係咪先？中英合璧。喂，呢啲住呢啲過癮喎，呢啲打幾個關鬥都仲得喎。雖然出邊個景就麻麻地，都唔係啊。啊，都舒服嘅。係啊，即係靜啊嘛。係啊。咁你住別墅係咁噶啦，當你住別墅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你住別墅未必有咁開啊。好啦，咁你睇下呢有冇啲乾坤喺後邊啦。內裏有冇乾坤啊？嗱，唔好大而無當啦，有冇料到先？你睇下呢度，大家可以估下究竟呢單位幾多尺？你唔好睇呢度啦，淨係睇呢個，睇住呢度先。主人半職主人房啊，呢個叫長者房，佢哋叫內地叫長者房，費事去行樓梯，係嘛？嗱，呢度有洗手間又成噶啦，喂，仲有個客廁添喎呢度，係 pan 一 pan 過嚟呢度有客廁添啊！哇，好大風啊呢度，好扯風啊！啊，呢啲裝飾件，呢啲見仁見智啦，裝修嘅嘢。嗱，呢度個客廁，齋去廁所嘅啫。咁呢度咧，嗱又嚟 plan 啦，呢度啦，呢度開始咧，儲物空間啦，工作間，儲物空間啦，呢啲扮定係唔打都係得喺呢度。你入嚟呢度，再入嚟呢度個飯廳、廚房、飯廳，勁啊！呢啲你冇3000尺 house 都做唔到呢個效果，係咪先？廚房啊大，啊雙門雪櫃。嵌入式，我唔知係咪膠標啦呢個，啊都好嘢嚟㗎呢個，啊靚牌子，希望係膠標啦。到時問下發展商，啊砌唔砌埋佢下低啊，瘦晒啲微波爐啊、焗爐啊。呢度有酒櫃，唔酒櫃，有晒㗎，唔酒櫃。啊咁有冇中意飲酒啊？你中意飲酒咪得。嗱，呢度仲有個空間㗎喎，呢個洗衣房嚟㗎喎。嗱，我最怕洗衫嘅，咁啊叫工人嚟洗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個洗衣房唔係工人房。係啊，洗衣房你中意自己洗就洗，唔中意就叫工人洗。好啦，呢度咧淨係影第一層啫喎。嗱，一陣落去，辛苦你攝影師落樓下，因為間屋太大，你一吹到啲嘢落晒地下啦，幾大風，一陣再睇過。好，拍下集。落嚟。啱啱拍完上集，拍下集。嗱，呢啲裝飾櫃呢啲豐儉隨意啦。嗱，落樓下。又一個空間啦，樓梯位用盡，擺下雜物，中意心頭好擺下 figure 都得。
呢度有道礦門嘅，可以喺呢個小房雜物房擺下當書房又得。嗰啲行李架啊。中意啊！如果砌模型嘅，就砌啲模型喺度。去旅行多咪多啲幾個行李篋咯，都要揾地方擺嘅。嗱，呢度留低係矮啲，但係你睇下佢多餘到健身室，你可以砌到卡拉 OK房啦。不過你喺地下就唔好嘈，咁巴閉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喎，如果你中意睇電影嗰啲咧，即係當電影室都得，喺度放電影。冇錯。咁啊唔會嘈到樓上咯。係啊，或者音你聽音樂嘅。中意聽。係啊。中意聽蔡琴嗰啲好似啊無間道嗰啲咁嘅試音嗰啲啊，呢一流啊，呢啲有回音啊呢啲。呢個咧主人套房，衣櫃位都有嘅，又有個洗手間喺嗰邊，都唔細㗎洗手間，我正話望一望都揦揦眼都唔細嘅。係咪得㗎？掂唔掂？呢個普通房啦，呢個啊，如果唔中意，就將佢變為衣帽間都仲得，因為始終大把空間，房用唔晒咁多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工人攞嚟做下拖地啊、抹下、洗滌嗰啲嘢啦。呢個茶室、琴棋書畫任你玩，咁捉翻盤棋又得。啱啱講話喺大佬喺度開會都仲得。係啊，邊個坐龍頭位？邊個想坐龍頭位？係咪先？嗱，呢啲啊，大家開下估啦喎 ，Andy。嗱，到底幾多尺呢間？幾多方？嗱，乜嘢都唔好講，不如個尺數或者價錢任你哋開完嘅打電話俾我哋，睇下你出咩價。係啊，你估下呢度幾大？啊，到時有興趣嘅睇咗，你可以再傾。包你話抵啊！啊，一定有驚喜。嗱，我劇透下啦。嗱，個謎咧就由你哋開啦。我劇透下啦，唔過100方嘅原來呢度。各位網友，如果想跟我哋喺大灣區物業嘅咧，請 WhatsApp 以下電話65016448揾林生啦。